啦，我哋喺新馬路想揸架車叫做101X，咁啊可以去到港珠澳橋嘅澳門嗰段嘅。呢度啊16號啦啊！大家都可以睇下澳門嘅市況啊！都好多吉鋪喎啊！呢邊澳門都起咗好多高樓大廈喎呢邊。
下一站台山街市，Próxima paragem Mercado da Manini Barbosa， 下一站台山街市。Next stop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去緊港珠澳大橋澳門段嗰人工島啦，應該好快就到噶啦，係。前方嗰度咧就係澳門嘅出境大樓。咁佢其實呢個距離咧，即係喺拱北嘅澳門嘅拱北關閘咧，嚟呢度都係15分鐘嘅車程到嘅啫，去到人工島。呢個港珠澳邊檢大樓。终点站到了，请乘客带其随身物品下车，感谢乘坐澳巴。Dear passengers, we have arrived at the terminal. Please carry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. Thank you for choosing TCM。乘車在停車時拉緊手剎。好，今日唔係好塞車啊！咁樣我喺新馬路嘅葡京附近上呢架101X 嘅，咁啊嚟到呢度都係用咗35分鐘到嘅啫，啊！好啦。我哋出完境之後咧，就有金巴可以經珠海橋港澳珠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去澳門嘅邊檢大樓出境啊！哇！睇呢個地方好大。
好啦，陣間見啦，我諗我要收機咯喎。好，入到嚟大堂咧，原來咧就可以即刻買港珠澳大橋穿梭巴士嘅車票去香港嘅。如果落珠海嘅朋友咧，就唔使買票嘅，直頭過咗關之後咧，又可以去珠海噶啦。咁樣如果佢有人工買票啦，亦都有自動嘅售票機。咁自動售票機咧係接受香港嘅八達通嘅嚇。咁樣前方咧就係要過 X 光機，跟住出境澳門噶啦。好，而家啱啱啊過埋澳門嗰個移民局啦。咁樣我哋就向澳門嘅乘車區穿梭巴士出發。呢就係港珠澳大橋穿梭巴士嘅乘車區，去香港嗰段嘅嚇。唔該你，唔該。哦。啲班次都好密嘅，呢啲金巴咁樣個買票方面咧就唔使擔心，即日票啊即日有效嘅嚇。似乎上一班車換咗啦，我就要喺度等下一班車喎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係等巴士。好，大家好，咁而家12點半到，咁啊上咗巴士去香港。咁今次咧呢架巴士係單層嘅嚇，所以我冇得擒上去2樓拍片俾你睇啦。澳門咧就比較市區內嘅巴士咧都多係單層嘅，好少雙層嘅嚇。可能個載客量嘅問題啦嚇。咁呢隻巴士咧都係類似喺澳門市區行走嘅單層巴士嚟嘅啊。好，話咁快，車就開啦啊！咁樣留意啊，搭啲金巴用藍帽安全帶同埋不設企位嘅。好快出嚟，車程係過咗20分鐘啦。即係我哋而家喺珠江口中間嘅中間，到咗呢個人工島添咯喎。
記得一段咧，應該係要落海仔行海仔隧道嘅，可能喺呢度啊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冇錯啦，我哋落緊海底嘅隧道嗰段啊。水面嘞喎，好。好，望到大嶼山最西嘅地方啦嚇。老遠嗰度咧，已經到大嶼山啦嚇，嗰度應該係嘅分流嚇。大嶼山最西部嘅地方就叫分流嚇。